自己會認為呢間學校嘅建築風格係會偏向簡樸少少啦。咁但係中間佢會有啲紅磚牆啦，即係有啲紅色嘅點綴，所以我覺得即係成件事係簡樸得嚟又好，俾到一種令人係即係喺山崗上面係一個神聖嘅 feel。比較生動活潑嘅景象都喺呢一條走廊上面所呈現到出嚟。呢個走廊咧係一個懸掛式嘅結構嚟嘅。咁點解會咁樣做咧？就係咧，我哋可以咧享受到呢度全部嘅景色啦，望埋去中間呢度可以全部都係木柱嘅，係好似獨立咗喺成個大埔區去俯瞰全個大埔咁樣。我諗我最掛住呢間學校嘅應該係呢度嘅走廊啦。基本上唔會有其他學校嘅走廊可以好似我哋咁樣啦，係咁長嘅。咁再加上我平時啦就係喺學校擔當住一個 prefect 嘅角色。咁喺呢3年入面，大部分嘅小息午休嘅時間其實都喺呢一條走廊上面所度過。因為成日就會見到有好多同學喺趴喺側邊個膊嗰度喺度傾偈啊、講心事啊，或者係打鬧之類咁樣啦。又或者係去就嚟打鐘啦喎，我應該要衝去廁所啦喎咁樣。其實好多比較生動活潑嘅景象都喺呢一條走廊上面所呈現到出嚟。我自己最深刻嘅就係嗰個金魚池啦，因為即係未必間間學校都有噶嘛。有啲低方嘅同學喺嗰個荷花池上邊玩包剪揼，咁慢慢好多高方嘅同學都會喺嗰個走廊嗰度喺上邊望住佢哋玩，跟住又一齊歡呼拍手。咁我覺得係好有回憶或者好難忘嘅一次經歷。其實我最掛住學校嘅應該係學校嘅 CA 室。咁咧最難忘就係即係同大家一齊同其他學生啦，即係我啲朋友一齊喺入面奮鬥嘅日子啦，就喺度不斷做 S-Ray， 可能留到7、8點都做緊啊！即係我哋 CA 嘅老師啦 Miss 珍咧都會同我哋一齊做啊，一齊呢啲拼搏啦，做 project 啦，即係呢個歲真覺得好青春咯，好 impressing 咯，雖然好辛苦，真係好辛苦嘅，但係就即係俾我揾到一種一齊努力、一齊追尋夢想嘅之類咯。咁但係有一個地方我都係好想去嘅，就係 SAC4，即係喺禮堂下面嘅一個活動室。咁因為我自己對呢個地方嗰個感情比較深，係因為我自己成日都去呢個地方嗰度即係可能 lunch 去嗰度排戲啊，或者係去練比賽咁樣啦。咁所以嗰個地方對我嚟講，其實係除咗喺學校喺課室逗留最長嘅時間之外，佢就係第二個逗留得最長嘅地方咯。因為每一次排完戲都覺得好攰啊，所以我有陣時咧係會直接瞓咗喺 SAC4 嗰個地板上面，即係大自然咁瞓咗喺度。咁所以嗰一個感覺其實係望住嗰個天花板嗰個感覺係好舒服、好放鬆咯，嗰種感覺係。咁其實點解會對新翼咁印象深刻咧？就係其實所有嘅畢業班咧都會喺新翼呢個地方咁樣。咁而我自己個班咧就係6B 啦，6B 咧就係507。咁507咧就係我哋一個團聚嘅空間啦，同埋佢樓底又比較矮啲咁樣啦，感覺上咧係有一種好似家嘅感覺啦。咁我通常咧朝頭早返學冇嘢做咧，咁我就會喺呢一度望落去下邊啦。望咩咧？其實就係望下啲人遲到啦。有啲人咧就會因為差唔多接近8點2嘅話咧，佢哋就會由下邊春暉園咧跑上嚟啦。咁有啲人就比較臨危不亂啲，就會行啦，行快少少嘅啫。但係有啲人咧就會好似好趕時間咁跑啦。咁我哋就會喺度睇，我同啲同學仔咧就會喺度睇佢哋喺度跑啦，然後同佢哋講加油咁樣啦。咁而中六分別6A、B、C、D 咧，其實係上下2層嘅。咁我要去隔離班，例如我要 6B 要去6C， 咁我就要落樓下個班啦。咁所以呢條樓梯就好似係我哋一個空間，俾我哋一齊玩啦，又俾我哋一齊講下秘密啦，同埋又即係冇人會騷擾我哋咁樣咯。咁所以去到我哋畢業嘅時候咧，我哋咧係真係 last day 嗰日咧係個個都係企晒喺啲樓梯位嗰度影相。咁同埋我覺得有個特別啲嘅位我想講，就係因為喺我班房咧係新翼嘅最篤篤啦。咁我係女仔嚟噶嘛，咁我哋去女廁啦。咁如果我真係好急嘅話咧，咁就要跑到去最盡咧，先可以去到女廁。
係就係呢度啦。斟水位都喺呢一度，如果要斟水都係要跑過嚟咁樣，所以就其實會有啲攰啦。我係2024年畢業嘅，今年就大學1年班讀緊建築科喺城市大學。我叫關庭耀。我覺得第一個畫面會係禮堂啦，佢牆身咧係用橙色油，用一種好特別嘅紋理油出嚟嘅。禮堂嘅地板亦都係用木板去做成啦，所以我覺得成個再加埋白色嘅牆身咧，我覺得係成個氣氛同埋畫面都係營造到好柔和。咁我自己係好中意啦。二嚟我自己都係羽毛球隊啦，所以我自己都用咗好多時間擺咗喺禮堂上邊啦，每日放學都過嚟練波咁樣。我好中意禮堂側邊嘅嗰啲窗啊，佢嗰啲窗係可以好好咁樣採到自然光啦，所以令到咧頭殼頂嗰啲燈唔需要話開到太大，係成個感覺都係好莫手震。因為咧你一望喺個台上面正中間一望落去咧，就係嗰塊木牌啦，嗰塊木牌係好靚啦，亦都係成個就係莫手真嘅 logo 啦，同埋你都可以望到歷屆 SU 同埋Prefect 嘅名牌，我都覺得係好有代表到學校嘅特色。MST 嘅人去咗我小學嗰邊做類似宣傳咁樣啦，咁就會一嚟咧就會提一提及我哋係攞嗰個建築嘅銀獎嘅，但係重點係咩咧？銀獎唔係第2名嘅意思，銀獎已經係最高噶啦。跟住上 history 嘅時候啦，就會知道其實我哋學校為咗喺建築方面啦，為咗呼應同周邊嘅其他歷史建築啦，係會專登刻意嘅用好多嘅唔同嘅紅磚牆咁樣啦，就同周圍嘅環境做一個呼應咁樣嘅。咁我一開頭其實係以為攞獎係因為呢一啲嘅紅磚牆啦，再加埋周邊嘅歷史環境，但係其實我都係去到今日先知道，原來有特定嘅有一個特別嘅 term 係叫做粗獷風。學校咧就係用一個叫做 Brutalism 嘅設計啦。咁 Brutalism 究竟係咩嚟嘅咧？咁啊源於2次世界大戰啦。咁啊戰後，咁啊歐洲咧就有好多地方都炸到爛晒啦。咁需要一個比較快啲同埋比較經濟啲嘅建築方法。咁咧而 Brutalism 咧嘅意思咧就係用一個清水嘅混凝土，即係話咧我喺個模板度一拆開咗咧，就已經係嗰個樣咧，就係已經係成型啦。咁啊省卻咗好多嘅裝飾嘅層，咁咧就可以快捷啲去起啦。咁咧呢個時代咧就喺1950年至到1980年嗰度盛行嘅。咁我覺得係好特別嘅，因為你睇下即係中文大學啦嚇，好似眾志堂咁啦，係咁樣嘅。圖書館又係咁樣，嗰個中大嗰幾個水塔都係即係用呢啲粗獷式嘅建築嘅形式。咁我覺得係好自然啊，咁同埋都幾美觀嘅，即係我自己又好接受嘅。其實咧就因為粗獷呢個字咧就俾人有好多咁嘅誤解啊，就係話就求其起就得啦。咁事實上咧其實唔係嘅，因為咧佢嗰個製作過程咧，我哋首先第一樣嘢咧就要做嗰個模板嗰個樣啦。咁佢嗰個紋究竟係垂直啊定係打橫啦？佢中間個凹凸啦係點樣咧？呢個咧要喺個模板嗰度咧已經係要做好噶啦。大家可以留意啦，呢啲用模板做成嘅坑紋啦。你見到佢咧，每一塊都係一樣尺寸嘅，轉到嚟呢邊都係一樣。咁呢個模板嘅紋咧，你見到有啲唔同嘅紋咧，呢個就係我哋所謂粗獷主義嘅特色，就係喺呢啲模板每一個紋裏邊有啲唔同嘅顯現咗出嚟。咁當中咧有啲磚牆啦，都係用一個清水嘅設計方案。你見到佢襯出嚟咧，個顏色咧有個對比。咁
咁同埋咧後面咧係藏晒所有嗰啲喉管啊喺後面嘅。咁建築師咧都考慮到嗰個美觀性啦。第二個過程咧就係倒石屎嘅過程啦。咁倒石屎嘅時候咧，因為咧佢本身咧係一個液體咁樣，佢倒落去嗰陣時候咧，佢好容易咧會有啲氣泡喺裏邊嘅。咁咧我哋一定咧要有啲器材咧放落去咧，就令到嗰啲氣泡咧整走咗佢啦。咁第三個過程咧就係要去保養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一定要保持嗰個濕度啦，同埋嗰個溫度咧要保持得好好。如果唔係咧，佢中間咧，譬如有啲我哋叫做honeycomb 啦，即係話有啲黃蜂竇啦，咁即係話會影響咗佢個石屎個結構嘅。咁咧呢個咧就係唔要得啦，要成個要拆咗，要打過，重新再做過噶啦。Brutalism 呢個粗獷主義，我哋所做嘅清水混凝土咧，嗰個製作其實係一絲不苟嘅。咁係一個充滿咗係一個匠人嘅精神喺裏邊咯。課室最緊要嘅係光線啦。咁咧我哋個坐向咧就係東西向嘅。咁我哋兩邊嘅窗咧就呢一邊係東邊啦，呢邊就西邊啦。東邊呢邊咧個窗咧就盡量都有個自然光喺度，所以咧個窗咧就盡量都係盡高盡大嘅。咁但係咧因為另外呢一邊咧就係西邊啦，咁又有西斜嘅。咁所以咧就建築師咧就好巧妙咁咧，第一就將個走廊啊放喺出邊啦。咁另外啲窗咧喺西邊咧就零舍細嘅，咁咧亦都係可以有效咁樣控制到個光線入嚟咯。同埋個高度咧，大家都要留意翻咧，個高度咧係比正常嘅係高少少嘅。咁咩意思咧？就係啲人咧，如果喺出邊咧行過嘅時候咧，你係睇唔到出邊啲人，盡量減少咗裏邊啲人嘅影響咯。咁另外咧，譬如好簡單，我哋上禮堂咧，嗰兩條樓梯咧係起得好靚嘅，同埋側邊咧有條好闊落嘅走廊。咁咧啲同學好多時咧就中意企喺呢個位置咧睇嗰啲同學咧係打籃球啊、打排球啊咁樣啊。咁咧呢度係非常之舒服嘅。咁我哋一路行過去咧，咁又一路可以望到出邊嗰啲樹啊，咁同埋咧，如果再行遠啲咧，去到嗰個樓梯位嗰度咧，我哋咧就會望到新達廣場嗰邊。以前咧就冇咁多高樓大廈嘅，咁我哋望落咧，仲見到啲魚塘啊，咁同埋有啲人喺度養鴨啊，咁嗰邊嘅景致咧又非常之靚嘅。咁譬如第一樣嘢咧，就係佢嗰啲窗咧，佢選擇咗開喺一啲高嘅位置啦，咁同埋一啲低嘅位置。咁你中間咧就佢係選擇咗一個結構牆咧，就擋住。個用意咧就係通常咧，譬如我哋去唱呢個 choir 去表演嘅時候咧，我哋可能喺利用呢個空間，我哋去練習啦、開聲啊、排隊啊喺呢度，咁啊唔影響咗裏邊呵嘅人。講到金魚池啦，我諗每一個同學咧同埋老師咧，對於呢個金魚池都有好深嘅感情嘅印象喺度。咁首先咧，譬如喺建築上面咧，我哋行喺個門口度行入嚟啦，行上嚟第一級咧，我哋望出嚟嗰個景咧，其實係好靚嘅。咁我哋慢慢行落嚟啦。咁我哋成日都話我哋行落嚟呢個樓梯好似一個課程咁樣，可以係望到成間學校嘅景觀嘅，個 view 咧係最靚嘅呢個位置。咁呢個金魚池咧，除咗係一個我哋叫做玄關位置，咁另外咧就佢會咧通去唔同嘅地方啦。譬如我哋左手邊咧就係入翻去我哋校舍啦。咁正面一路行落去咧就係落翻去球場。咁除咗有個玄關位咧，係可以係四通八達，可以去到唔同嘅地方。我哋進入校舍啦，要經過一級一級呢個石級，跟住先至行到入嚟呢個主校舍嘅。咁呢個係一個體驗。吉他勾起半點牽掛，從前圖書館裏，你
你唱過的歌可記得嗎？未問你那時離開，今天過得好嗎？看見你的短信，猶如回到某日。